過往都好權威嘅，即係我都係好多用權威，因為快啊嘛要，即係呢個生活嘅節奏，總之就快。我而家叫你做呢樣，你即刻做。你而家即刻沖涼，因為要洗衫，即係你快啲啦，唔好，你最好而家我叫你做，你即刻 take action 去做啦，咁樣即係我今堂係俾我好多 recall 我自己以前去好多檢討我自己，好多自省我自己以往係點樣啊。咁咁當然其實我都因為阿女青春期，我見到佢嘅態度嘅轉變嘅時候咧，其實嗰一刻我已經係即係着咗紅燈，即係俾咗我自己咧去 aware。如果唔係我都唔識得去揾一啲咁嘅揾即係好多 parenting 嘅 YouTube 睇，跟住就睇到即係 Rachel 有呢個 course，然之後去報讀啦，就係即係好多 aware 自己，因為我做媽媽做得唔好，即係誒。即係我唔想，因為我自己嘅缺點或者我嘅不足做得唔好嘅地方咧，去影響佢哋。咁變咗，所以就係去學啦，不斷去學啦，不斷去反省啦，不斷去自己個腦喺度 process 要點樣做，點樣做咁樣。咁感恩嘅就係即係誒，無論係阿仔阿女，我覺得都因為我態度嘅改變啦，唔權威，唔再用一個權威啦，而我亦都即係去盡量去表達自己對佢哋嘅尊重啦，即係言語之間啊，誒、我變咗即係大家因為有咁樣嘅互動咧，即係人與人之間就係有種互動，有種互相影響，就係我唔去逼佢哋跟我嘅意思去做，亦都係俾翻個波佢哋自己去決定。咁當中我亦都講咗我嘅難處或者我嘅感受俾佢哋聽，咁然之後你哋自己再去 judge，你哋自己再去 make decision 嘅時候，咁誒個效果係唔同咯。即使可能佢最後都唔係決定咧，都唔係我100%係我願意想佢哋做嗰樣嘢，但係就係因為經過溝通，自己都會鋸啲咯，即係唔會咁嬲咯。